Hello， 大家好 ，G Channel。咁啊，年初三訪澳嘅旅客原來啦有217,000人次，破曬以往嘅紀錄。今日都仲係好多人嚇，拱北海關嗰邊啊要人潮管制。今朝啊大三巴一早啊11:25左右就要實施人潮管制啦。行人啊只可以單向行上大三巴牌坊，並取道周邊嘅街巷啦，咁啊行翻落嚟。大家睇到啦，正式啊源源不絕，咁啲人流啊甚至啊輻射到啊花王塘區嘅，咁啊整條街咧都企滿曬人啊，咁啊馬路都企曬人，所以揸車嘅司機要特別小心。喺另一邊，大炮台斜巷遊客亦非常之多，咁啊經常喺馬路嗰度啊堆滿的人群，咁啊司機都係要小心啊。有網友就話真係唔明啲大陸旅客咁中意咧走出馬路行。其實啊，唔止旅遊區，有啲地方啊，你都諗都諗唔到，都會有啊內地旅客嘅蹤跡。例如咧，喺松山隧道口，有多名啊應該係內地旅客喺嗰度啊準備啊亂過馬路。有啲網友就話：喂，你點知嘅內地旅客啊？係咪應該都係㗎啦？因為本地人係唔會喺嗰度過馬路嘅。有網友就話：嗰度啊幾個22萬成嚿嘢㗎啦，撞到真係大鑊。如果遲啲啊變成打卡熱點啊，咁就麻煩啦。澳門啊真係與別不同啊嚇，邊個位啊都有意想不到嘅人啊行出嚟嘅。尤其新馬路啊重災區啦。雖然琴日一名29歲嘅內地女子喺新馬路近金碧文娛中心啊，懷疑亂過馬路俾私家車撞到，雖然送院治理，佢亦被警方票控。有網友就話罰300啊冇乜用啦，罰3000咧就差唔多，咁先有阻嚇力。雖然警方好勤力啊，捉好多亂過馬路，似乎啊成效唔夠大噃，可能啊因為啊法律落後啦，執法同宣傳咧都仲未夠啊。好，呢集就睇到先，記得想支持我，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。